今日咧我就打算做呢個氣炸玫瑰腐乳雞腿喎。咁我呢度咧嗱就有一啲嘅新鮮嘅雞髀肉，522g，就6隻。嗱咁咧為咗入味咧，我首先咧就要戒啲痕喺個雞腿度先。跟住我哋要做個醬汁啦，攞1磚嘅玫瑰腐乳出嚟，就加入1湯匙呢個腐乳汁，跟住加2湯匙嘅紹興酒，我哋下一步呢，就將嗰個腐乳篤落去先，壓到佢碎晒先嚇。跟住加入1湯匙嘅蜜糖，2湯匙嘅生抽，好啦，攪勻佢。我哋攪好晒之後呢，就倒落嗰啲雞髀肉度咯喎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攣下佢。嗱，就將嗰啲雞腿呢，就擺落去個袋度，擺落呢個密封袋啦。就將個醬汁都倒埋落去。嗱，我哋就要醃佢一個長啲嘅時間，等佢入味，就最少4個鐘頭。嗱，我將佢呢度封咗佢啦。嗱，就將啲雞腿咧擺喺個盒度，醃4個鐘頭咧，喺2個鐘頭嘅時候咧，就咁樣反一反佢。嗱，你中意醃長啲時間都得。好啦，我而家擺落雪櫃2個鐘頭後，我就再反一反。嗱，咁個雞腿咧就醃好晒咯喎，我就預熱緊個焗爐咧，就係去400 Fahrenheit，即係攝氏200度啦。咁我咧另外預備一啲麵泡糠，嗱就將醃好嘅雞腿咧上麵包糠啦。我焗爐咧就已經預熱好，咁我咧就擺落去個膽就最高層，焗盤咧就中層，愛嚟接住晒啲麵包糠同埋油啦。嗱，跟住咧就校個時間去30分鐘，嗱好快啊，30分鐘啦！我哋攞出嚟睇下，熟晒咯喎，好香喎！個表面咧仲會脆添㗎。嗱，咁唔係咁難做，換間炒埋菜，咁就一餐啦！大家試下。